受到降溫影響，今日嘅天空係水泥灰，但係呢一抹亮眼嘅粉紫色令到唔少人停低腳步。文化公園嘅紫花風鈴木迎風吐豔，遠睇紫花風鈴木嘅枝頭上綻放住粉紫色嘅花球，令人眼前一亮。近觀花球由一朵朵好似小喇叭咁嘅小花組成，別有一番趣味。啱啱今日嚟就見到咩嘢就專程走過嚟呢度睇睇，喺呢度個影翻幾個相。少見啲啊，係啊。咩為主啊？紅啊咁咯，而家啲紫色啊，係好燦爛啊！就是我感覺它好粉啊。好粉啊！有沒有見過這麼粉的花？沒有，第一次見。紫花風鈴木屬於亞熱帶植物，同大家熟悉嘅黃花風鈴木同科同屬。佢嘅花期比較長，喺氣候相對穩定嘅情況下，每年嘅12月到來年2月都係佢嘅盛花期。文化公園嘅工作人員透露，呢幾棵紫花風鈴木有望開花到元宵節。記者從文化公園方面了解到啦，2024年迎春花會咧將會從年28舉行到新15嘅，而到時候咧就會有一大亮點，就係用盤吉製作一個大型景組。而至於最終嘅效果係點呢？我哋拭目以待。另外，文化公園迎春花會將會展出40座大型主題景組，精品花卉超過8萬盤，各類構件飾物2000幾件，數量係近年之最。同往年一樣，從年24開始，公園就會邀請書法家免費寫春聯贈福字。